掃下啲巡邏影片先。又見到老友記係嘛？Very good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喂，光哥，喂，今日做你份工啊！今日做你份工，多謝晒你喎！啊，我都有一派啊，咁正嘅。我知啊，冇得賣，點解冇得賣？有錢有得賣啦。冇錢冇得賣。我冇錢冇得賣。早晨。裝下咩嘢先？而家影啦，我要影相下㗎嘛。而家影啦，而家影啊！嗱，影你啊嗱！影條巡邏影片添啊！我哋仲要係啊！巡邏影片嚟嘅，相未影，上一陣先，上一陣先。裝我咪鹹嘢先。早晨啊，施老闆。早晨。啊，史老闆。早晨。Morning。而家搬水咧就咁去嘅。係啊，佢話。係啊。起步啦！起步。早晨。Morning。喂，尋晚問完你細佬又逃兵㗎嘛就。係啊。搞唔掂你細佬真係。Hello， 早晨。早晨，龍爺。早晨。好簡單。係咩？一間房。師姐，早晨。個城堡封咗係咪？係啦，封咗啊，好似。封咗呢度啦。就呢度 B 城啊。簡單啲啊。阿英未到啊？應該隔離咯。阿英喺度等你。係一個我哋玩嗰啲人，我香港國嘅早年先，因為我哋又要 off 一期嘅，好似嚇。off 一期。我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，龍馬精神，健步如飛。我哋呢度接翻白田二區，就上翻嗰條郊遊徑，上去呢個俗稱針草坳嗰度。咁我哋就會一路去到響屹亭或者我哋以前叫做觀景台嘅，我哋就喺嗰度大休後下晝咧就落翻去呢個響屹亭嗰度，就落翻去接翻嗰條門頭徑，就出大壩就出去呢個梨木樹，喺梨木樹係山底嚇。咁啊飲茶都係梨木樹啊，2樓嗰度啊得，地下嗰度隨你哋自己揀啦啊。咁但今日嘅天氣都叫做舒服㗎啦，但係都好大風下㗎，大家行下唞下睇下風景嚇，飲下水睇下風景。咁今日條線唔難行㗎應該，不過有幾個位就崎嶇少少，大家應該要小心，因為而家年尾啊，大家小心啲嚇，前面慢啲，大家小心啲咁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唱埋呢部歌起步啦，1、2、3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長神的聲威壯，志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同隊友去闖更堅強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。
自由領隊指方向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好，我哋跟住阿楊哥起步啦。楊哥，佢哋話喺度執上。阿楊哥，好啦，行翻喺呢度啊。係啦，跟住係高位先啦，揾上嚟。休息下就行家樂徑。
落山小心小心小心啲會跣啊！游翻水啊佢，小心小心小心會跣。咁誒乾晒糖都俾佢游翻水啊！我驚邊個唔知啊 Hello hello，起步起步，叮叮起步。 Hello